我得媽媽話如果你入咗45、50，即係40歲以後咧，要去轉變我哋嘅生活習慣、飲食習慣，去預防第時老咗會出現嘅問題。呢個咧就係會突然間屙血咁樣，係咪好驚啦？係，但係咧其實呢個咧係可以避免出現嘅。咁當然屙血亦都可能有 cancer 啦，所以亦都要驗腸啦。50歲就要。咁但係好多時咧呢個屙血出現，成個廁所好似血水，係同 aging 有關，而一個壞習慣便去得唔好，就係老屎屙血嘅問題，叫做 diverticulosis， 即係叫做腸憩室症，而冇絞肚痛冇發炎都係會屙血，屙血得嚟唔一定要絞肚痛㗎喎。diverticulosis 好常見㗎，喺急症室，呢啲係可以預防嘅老化會出現嘅健康問題。當然啦，要飲夠水啦，食夠纖維啦。如果唔 work 嘅話咧，加油啦 ，OK， 阿麥子油啦 ，OK， 咁佢呢個油亦都係 Omega 3對我哋腦部對我哋皮膚啊、頭髮啊、眼睛都係好。另外咧，我呢個都食咗成20幾年啦。就係呢個 Body Slim， 佢主要嗰個 Gymnema 咧，佢係有通便作用，便咧係會去得更暢順嘅，亦都幫助埋消化嘅，亦都會穩定我哋嘅血糖。Magnesium 鎂咧，亦都會幫我哋去廁所咧暢順啲，就唔使去老屎啦。總言之，記住去唔到廁所就揾嘢幫 ，OK， 千祈唔好去老屎，因為就係呢個動作咧，就會逼到你個腸出現呢啲咁嘅 pocket 喺個腸壁上邊，而導致第時日後我哋年紀老化啦，因為嗰個腸壁亦都會老化，就冇咁結實咧，就容易穿啦。記住唔好老屎啊 ，OK？ 一個禮拜老2次都已經係太多㗎啦，最好總言之唔好老屎。總之一要老屎就停止，就要用嘢去幫啦 ，OK？ 用天然嘅嘢就幫得到㗎啦。多謝大家。